1、2、3，老師講你知。今次個故事又係講啲咩嘅呢？你哋望下個封面，你觀察到啲乜啊？我聽到小朋友話有好多唔同嘅小動物喎，唔知今日嘅故事又講啲咩呢？我哋一齊去睇下。生日禮物系列，生日小偵探以琳，圖文1、2、3老師。學校裏面，以琳同佢啲好朋友一齊砌緊積木啊！突然間，以琳喺個畫架度發現咗一封閃亮亮嘅信啊！以琳好驚喜咁同小朋友講：哇！你哋快啲嚟睇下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小朋友聽到都即刻跑過嚟，想睇下封信係寫啲咩啊！以琳好大聲咁讀封信俾其他小朋友聽。各位生日小偵探，請注意，今日有一個小朋友生日啊！我哋要跟線索揾佢出嚟，然後送一個大大嘅生日驚喜俾佢啊！全部人聽到呢個消息都喺度問：係咪你生日啊？係咪你啊？但係佢哋都係話唔係我啊，係咪你啊？好似都唔係我喎。個個都話唔係自己生日嘅時候，張卡片喺度發光啊！咦，呢度有個紅色嘅心心喎，唔通呢個人係鍾意紅色嘅？所有人都望住小白兔跳跳啊！樂樂好興奮咁指住跳跳講：係跳跳啊！跳跳隻眼係紅色㗎，你又鍾意紅色，係你啦！大家聽到之後好開心咁抱住跳跳，同佢講：跳跳生日快樂啊！跳跳佢好尷尬咁搖一搖頭，同大家講：多謝你哋啊！但係我唔係今日生日㗎，都未到我嘅生日。大家估錯咗啦！小朋友，你哋估下係邊個生日呢？喺呢個時候，個卡片又喺度發光。原來有第二個線索出現。以琳望一望張卡片，見到上面出現咗好多嘢食啊！上面有雪糕啦，有蛋糕啦，仲有士多啤梨、香蕉，好多好好味嘅嘢食。以琳就諗啦，呢一個人一定係好鍾意食嘢㗎，所以上面有咁多嘢食啊！玲玲聽到之後，即刻指住小松鼠琪琪啊！一定係琪琪啦，因為琪琪最鍾意食嘢啦。你睇下佢成日都要拎住個橡果，仲唔係你？ Happy birthday！ 同埋其他朋友仔一齊手拖住手，跳舞唱歌，慶祝琪琪生日。琪琪即刻擰頭同佢哋講：多謝你哋啊，但係今日唔係我嘅生日啊，我嘅生日已經過咗啦。唉，又搞錯咗啦，大家都覺得有啲唔開心。以琳佢冇放棄啊，佢鼓勵其他朋友仔一齊繼續努力揾出答案。大家唔好放棄啊，我哋一定會揾到答案噶。最後一個線索係一個好溫暖、好燦爛嘅笑容啊！睇嚟呢一個人好鍾意笑㗎，佢笑嗰陣時可以俾人感覺好溫暖，令到大家都覺得好開心，心情都好咗啊！大家聽完之後，所有人嘅眼睛都望住咗以琳啊！樂樂好細聲咁講：紅色嘅心心，或者第一個線索唔係講紅色啊，而係講呢個人好有愛心噶。小兔跳跳都話咯，係啊，以琳都好有愛心噶。我有次唔小心跌咗啲蠟筆，係佢幫我執返好噶。
玲玲都話係啊，以琳佢都好鍾意食嘢嘅，佢食茶點嗰陣時，成日都食到成嘴都係啊！大家都話我哋最鍾意就係見到以琳笑噶啦。呢個時候，老師同埋媽咪一齊推住一個生日蛋糕走咗入嚟啊！佢哋講：以琳，我哋最鍾意你嘅笑容啦，希望你永遠都咁開心。以琳俾好多好朋友攬住，佢覺得好溫暖、好幸福啊！原來最好嘅生日禮物就係大家嘅愛啦！以琳生日快樂啊！希望你永遠都係開開心心、幸福快樂嘅小朋友。如果你鍾意呢個故事，請記得俾一個 like 支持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獲得我哋最新嘅繪本。如果你都想根據小朋友自身經驗度身訂造故事，歡迎透過 email 與我聯絡。等123老師講你知。